喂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二集論詐時間。本節目收聽方法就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、follow Facebook page， 留意翻啲動態。咁另外都得 Facebook 高台打咗系統，大家可以透過 PayPal 捐款贊助嘅節目，就呢個 PayPal account mrmaid1995@gmail.com 就 MRMAID1995@gmail.com 嘅。咁另外亦都可以透過銀行入數啦，銀行戶口就麻煩參考翻 Facebook page 嘅指引貼嘅公告啦。咁介紹翻先，大家我係 CY， 咁咧。就今日就即係錄緊音嘅時間咧，就係星期日嘅夜晚啦。咁頂咗個肺咁聽我本來都冇留意，然後星期三放送做到去倒數啦，咁樣然之後仲要倒數完，搞完一大輪嘢，即係先公佈啲救進啦，搞到我12點幾未瞓。平時我都唔會點樣吹奏自己嘅，不過今次嘅話真係大家真係要打上下，屌你老母，搞到我夜晚12點零都仲要錄節目咁樣，聽日就要翻工。咁點解要等啲情報？就係因為上個禮拜開呢一個嘅女子秋，唔係即係強調翻啦咁樣，成日叫女子秋，其實係你可以叫女主角秋，又可以叫做女英雄秋啦咁樣。咁呢個女子秋咧，咁就即係上個禮拜已經有一秋噶啦。咁但係由上年講到依家，就講到明5週年嗰啲就會全體救進啦咁樣。咁所以底係咪值得抽？係咪必須要去追某一隻嘢？咁嗰個價值就梗係要等到佢出埋救進先至可以下判斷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琴日做直播嗰陣時就好唔好彩啦，未3放送好多情報都話唔埋啦，咁所以唯有咁等到今日咁樣等佢確鑿啊，出晒情報啊先至講。咁至於呢一個嘅女子秋啦，咁最後就真係全體救進咗啦。咁睇完之後咧，咁其實亦都有閃嗰個念頭，就係真係唔撚想特登錄一集節目。點解？因為我發覺其實大部分救進個分別都唔大啦，咁樣變咗本來都評論咗幾次啦，呢一啲女子秋嘅角色，咁其實個評價都冇得點變啦，即係最主要係大獎嘅，例如係水蛇頭座咁呢啲都仍然係大獎啦。咁然之後你話本來嘅白狗就其實冇乜特別嘅咁樣，咁喜女神咁就都係人權之一，咁本來你欠缺人權嘅，咁呢佢都仍然係一隻勁抽嘢啦。咁但係即係要唔要喺呢一部機裏面去追一隻人權，咁呢個就大家自己考慮啦。咁唔係咁即係話，即係總之個評價冇乜點變嘅，至少冇一隻係由本身垃圾突然之間變到必須要追咁樣，咁啊，即係缺乏咗呢一點，就令到我真係覺得屌冇特登，即係冇乜特登講嘅價值啊！不過算啦，廢話少講啦，咁啊，即係我都無謂嘥下時間啦嘛，快啲講下成個抽蛋機咧。咁就提醒翻，就一共分3個 Vader 度嘅，咁一個就係星啦，一個就係6星啦，咁最後就係7星啦咁樣。咁其實根據翻個 Vader 度都同佢哋本身嗰個能力都差唔多啦。咁就係5星嘅其實都星限咁嘅級數啦。咁而6星咧，咁啊即係如此類推啦。咁好啦，首先講大獎先啦，咁樣咁啊，即係直接講重點啦，係咪？咁呢個白幻魔咧，咁最後佢嘅即係呢個白狗女啦，咁啊本來係火屬版本嘅。咁佢本身個用途咁樣，當然你火隊咁依家可能會有跟人啦，咁會有濕婆啦咁樣。咁最比較之後仲有呢個戰女神啦，比較主要係呢幾隊啦咁樣。咁白幻魔本來可以作為一個嘅互相射擊咁樣，咁當然射擊有好多種選擇啦。如果你攞嚟刷素材，用白狗女啊嘛，未免太豪華啦咁樣。咁至於攞嚟做隊員，咁其實都係啱啱講到啦。咁其實濕婆跟入人哋話係，你話戰女神隊其實都適用嘅。咁戰女神隊更加係
更加係本身就需要火光珠咁樣啦，咁佢就塔得冚啦。咁至於呢度再拆開少少講嘅就係、接下來會有劍心合作再開嘅，咁而劍心係會確認咗會覺醒夠盡啦。咁劍心佢亦都係玩咗火同埋光嘅十字。咁到時會唔會變到好勁咧？咁如果變好勁嘅話，咁其實白狗女都係一隻勁抽嘅隊員嚟嘅。咁再強調一次，咁佢係七星限定神，咁抽唔抽到咁你自己考慮翻啦。咁你如果即係除非你係劍心 fans，如果唔係即係一個未知到底勁唔勁抽嘅劍心，你冇人為此走去追佢翻嚟做隊員嘅，咁即係講下咁講下咁樣。咁即係白狗女簡單啲講就係泛用嘅火屬性隊員啦。咁做隊長咧，咁就亦都係大版面啦。但係依家大版面其實都唔係話特別珍貴，咁好大都仲有隻夏侯惇可以揀啦。夏侯惇就係火暗珠咁樣，白狗女就係火光珠啦。咁本來白狗女亦都可以做隊長夾呢一個嘅比龍幻視，又或者係夾跟人，甚至係夾戰女神都得嘅。咁而今次出嘅救進咧，其實就係分期，即係我意思係佢會變成咗另一個樣咯，比較類似之前，即係總之好似有啲咩泳裝黑盾咁樣咁啊，即係唔同樣咁樣，咁即係能力冇乜特別提升到嘅，純粹係換個樣咧。咁白狗女就會變成咗光火版啦。咁覺性咧，咁其實最主要就係多3個暗減傷，同埋多咗一個，應該多咗一個七侵強化係咪啊？咁而冇咗佢本身有嘅殺手覺性啦。咁如果要直接比較咁樣，咁變成光屬咧同翻正牌都比啦。咁其實咁樣呢個構造少少怪怪地，因為正牌白狗其實都本來都勁抽啊咁。而且亦都有分期救進啦，你中意玩橫排定係玩 two way 亦都任你揀啦，做隊長做隊員都有得你揀啦。咁所以多咗一隻光版白狗女，其實又覺得個分別不大啦。咁至於隊長技方面咧，咁佢就即係光版就變成咗會火光，同時嗰幾隻會減傷兼嘅攻擊4.5倍。咁喺呢一點上面，就會考慮翻可以夾翻，例如係光君子啊，即如果你仲有玩緊啦，咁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佢會唔會強化光君子咧，因為我見佢啱啱個3個仲好似強化暗君子，唔知會唔會其他君子都陸續有強化啦。咁若然光君子變得厲害嘅話咧，咁就都。白狗女都變成係幾勁嘅隊長，開咗嚟夾佢咁大版面咗咁樣，咁光君子本來個配率亦都係夠高嘅咁樣。咁至於光火都係有唔少選擇嘅，例如 Superman、光契妹呢啲重都係會轉火又轉光咁樣啦。咁亦都有正牌白狗咁樣啦。咁就睇下到時會係點啦。咁至於呢一個嘅另外一隻大獎喜女神咧，咁就其實分別都即係佢同白狗一樣，都係其實換個屬性嘅啫。咁覺醒就分別唔係好大嘅，咁只不過係七級強化變咗做 two way 啦咁樣咁啊，再簡單直接啲咧。咁但係你會用得佢理論上應該會係特職隊，咁其實七級本來都唔係一件咩難事嘅咁樣。咁同埋功力都去到有成2000。係咪先？唔係2800，唔係咁撚多啊！唔係，因為我睇啲情報圖佢 cap 咧又未免太細張咁樣。咁不過算啦，攻擊力先唔理，即係當佢真係有咁高嘅話，都即係本來都即係佢即係依家特色都係一句啦，咁一定係拉龍佢啦。咁你變成咗咁樣嘅話，咁即係拉龍就真係可以變成咗玩暗版嘅。最主要就係加離婚同埋呢個嘅喜女神呢兩個都會係好勁抽嘅。綠色陣再加呢一個嘅 two-way 輸出啦咁樣，咁平時拉龍玩開嘅都係會帶呢個日龍幻視去再強化呢個光 two-way 輸出嘅。咁如果係咁咯，咁就睇下大家可以兩種玩法咁樣啦嚇咁樣。咁佢亦都係一樣狀況啦。咁其實
咁其實咁樣夠盡，即係變成咗暗版，其實都分別不大嘅。本來佢用處就係一來佢可以自己做隊長夾拉龍，又或者做隊員又得。咁但係就唔使多講咁勁咯，咁所以我都唔知點樣評價。咁不過話時話呢度想插翻句咧，咁睇完光同埋即係光白狗女同埋呢一個喜女神嘅舊盡之後咧，咁啱啱講到其實佢哋係換個屬性啊嘛，咁其實換個屬性又勁咗啲嘢，咁其實本來嗰個版本話唔定都會有相關強化嘅，咁即係可能火版白狗女同埋光版白狗女都會有呢一個嘅火光 combo 減出，可能咁樣啦，咁唔會知道個三個仲進行緊，我唔知仲有冇變數啦。咁所以即係首先呢兩隻大獎咧，本來個評價都冇變嘅啦，咁出到嚟夠盡咗之後都冇變啦，有即係白狗本來就純粹就一招好勁嘅雙色陣啦，咁你本來光嘅雙色陣唔多嘅咁樣，咁然之後做隊長就係會變大版面，但係依家大版面就未至於好真，即係未至於去到好唯一一隻咁樣咁啊。其實有少少嗰個用途啊，唔係咁大嘅，咁啊，即係土豪專用咯，同埋難聽啲講，你依家真係抽女子抽日中白狗女係會覺得得落嘅，因為我相信大家會比較想要喜女神啦咁樣，咁喜女神有啲勁都唔使我多講啦，咁所以我都慳翻啲時間啦。咁之後就係6星嘅舊盡啦，咁首先就係黑狗女啦，咁樣就黑狗女咧，佢最主要就係舊盡之後，終於有翻黃風紀啦。咁依家雖然話就話欠力時代嘅，咁總有啲人欠力噶嘛。咁呢個狀況有黃風紀，呢個係其一啦。第二有個龍殺啦。咁至於隊長記咧，咁就係木木暗或者暗木木啦，咁就會上升5倍攻啦。咁其實亦都係大版面嘅一個選擇啦。咁你本來玩木隊咧，其實要湊到暗木都唔難嘅。第一有元武，第二有新木天使。咁呢兩隻都係會轉出木暗珠啦。咁亦都有呢一個嘅石田三成咧，就係木暗心啦。咁所以即係就算依家你都可以攞嚟夾任何嘅木隊長啦。咁皮濕爐即係新木人咁樣，即係或者外貓亦都得咁樣。咁攞來配搭啦。咁將來木屬性出任何嘅隊長都可以嘗試下攞呢個黑狗女去夾嘅。咁最後就係如果純粹攞嚟做隊員嘅話，咁就呢個就係 CY 障礙。咁因為本來木三色陣咧，咁最好當然係石田三成或者係光木契妹啦。咁因為兩者都會有心珠啦。咁如果唔係咁，其實仲有元武可以選擇做法，而元武嘅角色都非常之靚，作為一隻木 2way 輸出亦都好強嘅狀況下咧，咁其實黑狗女做隊員咯，你就真係得翻手指，除非你真係好似 CY 咁樣有啲手指愛好啦。如果唔係就冇乜特別嘅。另外一隻就係呢一個嘅火降星神啦。咁就其實就係暗降星神嘅火版嘅啫。咁樣救盡完之後，其實都冇乜意義嘅，因為本來火機械就真係唔流行，都冇講唔流行，根本唔夠強。唔係，其實你總觀翻咁多個屬性，其實都冇乜邊一個機械係真係可以講話係得天獨厚咁樣。咁喺咁嘅狀況下，佢隊長技都冇變啦，唔會包埋神梯啦。咁就只係機械梯嘅全能力1.5倍，同埋一個強化珠5粒連埋咗4倍攻啦。咁喺呢個狀況下，當然個隊長技勁抽嘅，咁但係你真係要嘔啲火機械出嚟做隊員，咁其實你除咗星機神之外，你就冇乜其他選擇。咁同時亦都係因為玩加珠系統咧，咁本來火都有唔少勁抽嘅加珠隊員嘅，咁例如係拿破崙啦，咁同埋呢個蛋撻林啦，咁但係呢兩隻都唔係機械梯啦，咁所以亦都入唔到隊，咁就令到佢組隊就非常之尷尬啦。然而今次即係一陣都會講埋嘅呢個激平啦，即係火水瓶座同埋呢一個嘅都算係好用嘅火機械 EVA 合作嘅 Misato 即係美里咧。
咁兩隻都係玩 two way 嘅，咁就會變成咗你好似玩住毒龍帶白虎一樣，咁你本來又要玩5粒連埋有加珠，然之後又要再撚個 two way 去增加輸出，咁變成咗你每次 combo 要9粒珠，咁其實呢件事我覺得有少少本末倒置。咁所以火鐵降星神咧，咁如果你本來攞嚟玩火隊咧，咁呢個就一定係勁抽隊員同暗降星神一樣。咁而且佢轉嘅珠係水同埋回復啦，咁暫時都唔會搞到即係3本有推緊嘅火隊，基本上都係一係就撈火光，一係就撈火暗啦。火光就係匪龍門士啊，即係戰女神呢啲嘢啦。咁又或者係白狗女咧。咁火暗就係校敦同埋嗰隻暗龍基公暗龍基神啦，嗰隻唔知乜柒龍基神啦，即係即係綠色下面神嗰隻。咁其實一隻就係玩火光，一隻就係火，即係一批又玩火光，一批又玩火暗。而降星神都唔會轉走光或者暗咧，咁即係未來好多嘅火隊，如果勁抽咁，其實降星神都可以攞嚟做隊員嘅。咁至於隊長技就啱啱講到話，即係火機械你出多幾隻嘢先講啊，大佬依家真係唔撚掂。咁至於水射手座，喂，屌真係我講嘅有嘥時間啦，係咪？即係如果大家係真係需要啲速刷人權嘅話，你咁撚樣你都要抽翻嚟㗎啦，係咪？咁舊進咗都冇乜點變啦，唔敢俾個防空技佢啦，都係俾多個環牌啊，真係多撚字啦。咁至於火力嘅從來都唔係佢嘅問題，咁所以我唔浪費時間去講啦，唔好意思啦。咁之後就係呢個冥裝之龍公士咧，咁依家舊進咗之後咧，其實亦都係冇變嘅。即係我之前就 FFR 屌佢招隊長技咁難得，好似跟肉人咁樣難，我真係 CY 冇撚講錯啦。即係跟肉人隊長技都已經即係都唔敢再出啦咁樣，咁跟肉人就係作為無條件咯，係冇梯限制，咁即係4燒以上全能力2倍。後來出嘅龍基公士就限咗你梯啦，咁然之後再後來出嘅王子唔限梯，但係只有全能力1.5倍啦，咁亦都唔敢再去翻去跟肉人嗰個程度啊。咁去到呢一度，咁其實佢冇改到我最想去做嘅就係隊長技包埋龍梯啦，咁淨係機械梯狀況嚟，亦都係同啱啱嘅火降星神一樣狀況，係冇隊員嘅，除咗星機神，除咗呢個嘅星機神之外咧，你當然你都可以擺啲類似兵，即係同埋你都有個降星神嘅，都有降星神嘅，咁但係即係你有個問題就係你個彈性唔夠，因為例如跟肉人其實本來佢都有佢自己嘅問題嘅，咁就係佢自己回低啦。雖然佢有4倍回彈嘅，都算相比起佢嗰10幾萬血，你要回滿佢，你都要你個回復力係唔夠啦。咁另外就係即係好似我咁樣，你話放一堆彈卡啦，會轉心珠，就可以減輕翻壓力啫。如果你冇咁豪華，你真係擺啲。即係你唯有擺啲匪龍門士啊，或者擺啲濕碎少少嘅重咁樣，咁其實你會有心專壓力嘅。咁同你呢一個冥龍基公士，佢可以選擇嘅隊員就只有降星神，再唔係就係兵長或者係星機神呢啲嘢嘅話咧，佢哋全部都唔識轉心珠嘅。咁兵長都勉強可以話識轉心珠咧，咁但係佢唔同暗雅典娜啊嘛，暗雅典娜其實一串心珠都差唔多夠佢回滿㗎啦嘛。咁然而你喺玩4燒嘅隊長技，你兵長隨時會淨係轉3粒心珠俾你，到時係棘撚咗喺度，係咪先？咁當然最後即係所以其實佢做隊長亦都係，喂屌真係，即係3本要搞機械梯都仲有啲條路仲係好長啊，係咪 OK？咁所以呢一個嘅基公士咁做隊員 OK 嘅，咁就雙色陣再加個龍機械2.5倍嘅，都幾變態下啊！即係開完技之後，一來你會多 combo，二來仲要嚟多2.5倍，都幾屈嘅。咁但係機械梯同埋龍梯未免太冷門啦，咁啊變咗可以受益嘅
可以受益嘅隊啊，實在唔多啊。咁之後就係老土眼鏡啦，咁呢一個嘅龍咩基隆唔知乜柒學士啦咁樣咁啊，咁就佢主動技其實同五星限定嗰隻一樣噶啦，咁救進完之後就係變成咗水木血攻 1.5 倍同埋水木同時攻擊就會傷害減輕再攻擊5倍啦。咁其實都幾變態，本來已經有血量 1.5 倍，仲要做到條件之後再輕減咧，其實都幾安全下嘅。咁至於佢玩呢一個水木咧，咁第一個諗到嘅就係呢個嘅山燕可燕啦咁樣，即係講嚟呢隻嘢都就嚟唔記得咗佢咁滯。係啦，咁啊首先有呢個山燕可燕啦，咁另外亦都有呢個柯南啦，咁青龍啦。最後就係水時女神，呢啲都係比較厲害，係又識轉水又識轉木嘅重嘅，咁亦都有呢個新水天使啦。新水天使即係依家如果你攞嚟玩即係商業3，你可以攞射埋 MP 龍啦。咁其實都算唔錯㗎，咁樣咁好容易就可以揾到隊員放落去啦。咁如果大家抽到呢一隻嘅話咧，咁亦都有3個殺手啦，咁可以提高輸出。我覺得可以玩一玩嘅，其實如果你有我啱啱提，尤其是係水池女神啦，你放咗即係你有大量水池女神擺裏面，咁水池女神本來數值都高嘅，咁然之後隊長其實識轉心珠，咁然之後佢唔係主動嘅識轉心珠，隊長技啱啱講到話 1.5 倍血再加傷害輕減，喂，屌我真係〜硬食加嚟都應該冇問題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覺得呢隻其實唔錯，我想講咁樣，即係估唔到啊！即係最近成日都講好多2種屬性同時攻擊啦，咁樣即係最主要就係馬典娜啦、戰女神啦、亂馬啦呢啲，咁估唔到呢一隻水暗唔係水木無啦啦，原來一出有咁多配套咁樣，咁而呢啲配套都係勁嘅咁。我覺得大家如果有真係可以玩下呢一隻，咁但係當然佢係唔值得大家追嘅一隻6星限定神啦。佢初出我以為係5星嘅，點知原來6星限定神嚟，頂佢肺。同埋我單屌啊，仆街！我抽咗2 pack 我唔中，好啦，咁之後就一啲5星咁，其實隊長技我都慳翻唔嘥時間講啦。咁首先就係呢一個嘅 Chester 強化版，但係又同呢一個嘅 PADR 龍嘅弱化版，就係四防風技嘅一個嘅龍幻士啦咁樣，咁都係咁樣啦。如果你有集出隊而係唔齊防風技嘅話，咁你可以選擇佢咯。咁但係講真，你要諗有咩集出隊唔齊防風技咧？再加埋你唔欠力啊！其實我淨係諗到比古洛同埋呢一個嘅謝菲羅斯啦，但係謝菲羅斯去攻擊惡魔梯啦，咁所以就 out 啫，就唔用啦。咁至於比古洛嘅話，咁其實都可以考慮使用佢，咁但係即係既然大家好似我咁樣，即係都愛即係中意玩比古洛嘅話，咁其實比古洛係可以揀呢一個嘅嗰個叫咩龍基神嘅，咁亦都係嗰隻6星限定神啦。咁其實龍基神有兩防風技，有大量殺手，咁主動技都唔錯咁樣，咁實在唔需要呢一隻4防風技唔上唔落嘅嘢咯，咁樣咁一係就5啦，你5個嘅話，咁其實我可以即係大家可以攞嚟計技當 PADR 龍而用啊嘛，偏偏佢係得4個，頂唔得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就係火水瓶座啦，咁擊平唔知乜柒啦。呢一隻嘢咧就特別得多啦，咁樣其實都勁抽嘅咁樣咁即係本來招技係水瓶座咁勁抽嘅技，雖然佢掉落淨係得2張同埋掉落心珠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呢一點其實係優點嚟。咁作為一隻好容易抽到嘅5星限定神咁樣，有4個 2功力有1500，咁其實個輸出係非常之變態嘅咁樣。咁唯一缺點就冇防風技啦，咁就睇下，因為火屬性都幾麻煩，火屬性防風技係嚴重不足，佢有2防風技而係好用嘅
而係好用嘅隊員咧，其實就係得幾隻啫。咁一隻就係犬夜叉啦，咁聖機神啦，龍機神啦，洋葱劍士啦，同埋轉身科魯斯嘅，即係火埃嘅。咁呢扎嘢其實仲有拳四郎啊，不過拳四郎呢啲時間實在太長啦。咁同埋包神我從來都撇除佢講，呢個包神依家真係都唔知想點。咁其實火屬性防空技其實的確係唔夠嘅。咁如果你擺一隻就由只可以，如果擺多隻嘅話咧，咁我覺得你砌隊即係隨時會唔夠防空技啊嘛，大家自己考慮下啦。咁但係若然大家係諗住輕輕地抽幾抽嘅話，咁抽中呢一隻咁作為任何火突圍嘅隊，佢都會係一隻勁抽嘅隊員嚟嘅。好啦，咁另外之後就係呢個魔宮女啦。魔宮女就之前因為佢一動轉成心珠咁就確保5粒，咁啊啱啱好就10字心嘅。咁呢一點係非常之正啦。咁啊依家救進完之後，終於俾翻防空技佢啦。咁就亦都係會推薦擺喺呢個嘅魔伯爵啦，即係木屬性嗰隻5星限定神魔伯爵啦。咁佢就因為玩雜質嘅關係咧，咁火水其實可以選擇嘅，我會推薦幾個，一個係新火天使，一個係 Duel Master 嘅機械龍，即係主角嗰隻唔知咩，我冇玩 Duel Master 唔知啊，總之就係主角龍啦。咁就都係火水屬嘅，咁樣一隻就即係再加埋抗神龍咧，咁其實就爭光屬性咁嘅齊色啦。咁佢亦都係水火，其實攞嚟夾擊都唔錯啊！咁有埋防空技啊，亦都可以擺唔同嘅隊啦。咁同埋如果攞嚟計技嘅話，咁樣招技都平靚正，我覺得都唔錯咁樣。一轉就轉5粒出嚟，又5推一次咁，我覺得呢隻嘢攞嚟做隊員，有得攞嚟計技都唔錯嘅。咁都係如果大家諗住即係唔會重貨追嘅話，咁抽一兩抽中呢啲都有用嘅，咁但係冇咁指標性咯，因為已經佢水屬性，依家水10字心都係得呢一個嘅水咪路啦。咁其實仲有水着嘅水，仲有水着水人嘅，咁其實佢都玩10字心嘅。咁但係有水咪路，我實在唔需要推舊技而用嗰隻啊。咁而水咪路亦都係如果當年冇抽到嘅話，亦都可能冇復刻啦咁樣。咁其實都尷尬，同埋依家亦都。即係依家亦都因為隊員冇乜新嘅加入，咁啊變咗同光邊個實力就開始越差越遠啦咁樣。咁就睇下大家係咪真係仲需要呢一個即係咪仲係需要呢啲10字心嘅隊員啦。咁另外就係呢個紅葉啦咁樣啊，龍巫女摩別詞啦，咁啊多咗我應該冇記錯，多咗 SD 啦，咁樣就多撚謝晒啦。咁啊仍然係冇防空技嘅咁但係佢嘅用途好明顯啦，當然會係擺喺光咪路隊啦。咁光咪路本來 SB 都算係夠嘅咁樣，即係好少光咪路嘅隊員係冇防空技嘅咁樣。咁擺一隻都 OK 嘅，唔會令到你冇防空技咁樣。又或者欠力嘅話，更加唔使在意啦咁樣。咁所以呢一隻就係大家好輕鬆可以得到嘅一隻3色陣嘅咪路隊員啦。咁當然你唔揀佢仲有好多選擇嘅，咁例如係 FF4 嘅男主角嘅光屬性版本啦，咁又或者係呢一個嘅龍光即係產龍祭祀啦。咁如果呢啲都冇嘅話咧，咁呢一隻就係一個好選擇啦。咁亦都係講一句，咁如果大家係咁以抽幾抽嘅話，咁如果抽中佢玩呢條隊都係唔錯㗎嘛，睇下大家需唔需要啦。咁最後就係唔係最後，咁之後就係呢個嘅又係龍幻士啦，咁就係暗光雙色陣嗰隻。咁首先佢就係啱啱即係之前白狗女都講到啦，光屬性雙色陣係好珍貴，一隻就係6星限定神嘅白狗啦，一隻就係7星限定神嘅白狗女。咁如果你呢兩隻即係如果你係無貨，我相信要得到佢哋都幾困難下嘅。咁喺呢個狀況，咁呢一個就係大家嘅光雙色陣嘅好選擇啦。咁亦都係比較容易得手啦，咁就攞嚟計技嘅價錢唔使多講啦，梗係超勁啦，容納於任何嘅光隊或者暗隊啦。咁亦都有一啲
有少少啊隊長係玩光暗 combo 嘅，咁就係例如係 FF4 男主角嘅光屬性版本啦，又或者係覺醒唔係轉身嘅弗勒多，即係轉身暗印咧，其實都係要暗光 combo 嘅。咁所以佢嘅主動技就非常之有用啦。咁至於佢嘅覺醒就兩環排兩個殺手，咁就算係唔錯啦。咁如果你冇其他更好嘅暗隊員，佢都可以攞嚟擺落隊嘅咁樣。咁啊，最後咧就係、呢個代行者啦。咁代行者佢呢一個木屬性版本，之前就講到咁你木屬性咁嘛，梗係諗到劉備啦咁樣。咁你劉備隊會唔會有機會唔夠殺手咧？咁即係例如有陣時有啲地下城有6星以下強化都會特登帶隻木魔導師啦。咁如果劉備需要拆嘢係個敵人係惡魔喎，咁而本來劉備又會唔夠力喎，咁即係例如我係火屬性或者唔知點啦，咁會唔會有用咧？佢嗰兩個惡魔殺咁，但係即係由上年講到而家都好似冇乜呢啲咁嘅用途啦。咁所以我相信救罪員即係亦都冇分別㗎。咁做對亦都唔使多講啦，即係今時今日淨係識解綁係完全冇價值㗎啦。咁你就算話你4聽落嚟計嘢都唔錯，佢作為一隻只有1 SB 冇防風技，咁2個惡魔殺，咁但係功率又唔高嘅狀況下，咁做隊員真係都係嘥氣嘅。咁所以就呢一隻咧就直頭係廢嘅。咁好啦，咁即係終於講晒即係成個女子抽啦。咁其實10隻一抽，呢個當然係對於磨貨嘅係一個即係一個困難選擇啦。咁對於重貨嘅或者係本來都會貨嘅咁就相信大家可能已經抽咗啦，你可能都冇理咁多啦。咁我唯一要講嘅就係佢好歹都有 MP 啦，係咪？咁第二就係、都有幾隻5星係真係好用嘅，咁就係呢一個激平之降星神啦，咁同埋呢一個嘅碧地斯嘅龍母女啦，咁呢同埋呢一個嘅龍換士嘅弟子咁樣，呢幾隻都係好有用嘅5星嚟嘅。咁5星算係易抽嘅，咁希望大家如果抽一兩下或參與下嘅咁樣，咁即係中到佢哋就恭喜你啦咁樣。咁如果一個唔該中到6星嘅，咁都唔錯嘅。雖然有啲就係廢嘅，例如閃龍王子呢啲，有啲就係廢嘅，中到學藍3星啦。咁如果一個唔覺意中到啲降星神啊，無論係水又好火又好都好啦，係咪7星啊，梗係唔使多講啦。咁所以對於無貨嚟講，我覺得你可以衡量下自己係咪真係可以追即係追嘅意思，即係睇下中唔中啦。5星嗰幾隻就有幾隻都勁嘅。咁大獎嗰啲咧，咁係咪真係值得課金追咧？咁除咗水降星神之外咧，冇一隻，我覺得係冇一隻係必須要追嘅。咁即係我舉個例啦，有咩必須要追？我講翻最近有邊啲我係有呢個評價嘅，就係藍染啦。三本重角啦，又或者係啱啱 cross 合作九里虎啦，咁九里虎其實都係冇山本嘅代替品啦咁樣，咁然之後即係武田浩成呢啲都會係推薦，咁但係始終呢啲都係難抽嘅狀況，我會覺得你不如抽下神一睇下做唔做封神，反正大家都差唔多用途咯。之後仲有。即大概就係呢啲啦，即係女子抽除咗水降星神係例外嘅嚇。除咗呢一隻之外咧，真係冇一隻係去到嗰個層面係做隊員又勁，做隊長又勁嚇，成隻嘢冇得挑剔，你必須要得到。你今次冇抽到你就蘇州過河冇艇搭。我覺得今次女子抽係冇呢一種重存在嘅。咁而降星神咧就係。即係水射手座，因為其實仲有個問題喺度。水射手座佢當然都係速冊超勁抽啦，依家已經完全取代劉備啦。咁但係佢仲有個問題就係你有冇入翻個東之狼先？你冇東之狼嘅，你真係唔好同我講抽水射手座啊，抽你都嘥氣。咁當然你都可以話唔定將來死神有復刻，又或者當龍嘅勉強可以代替到，但係一來就係你要拍你嘅人
佢要好齊嘢先得啦。咁到時如果你本來都係邊緣人，唔會好多人去幫你嘅話，我相信你零日翻工嘅狀況下，帶住水講聲都唔會有人同你拆嘢啦。我覺得，所以其實水講聲人呢隻嘢其實真係好尷尬嘅。咁樣你話速測，我實會推薦佢，一定係勁抽，唔使多講。但係你玩得起，都係你要考慮嘅問題啦。咁女子抽就大概講到呢一度啦。咁因為佢十成一抽嘅關係，其實真係唔敢亂咁同大家講，記得抽咁樣。即係例如有陣時合作，我都會同啲無貨嘅聽眾都會話，咁其實你追銀彈都唔錯啊，有幾隻都幾好用啊。咁嗰啲係五成一抽咁，但係呢度十成一抽咁樣。咁到底裡面嘅五星有幾隻都高評價嘅，但係你會唔會追到咧？到時會唔會仆街抽咗兩抽？抽兩抽都係木代行者啊嘛，即係到時係咪即係可能入我數啊？係咪先？咁其實都幾尷尬啊嘛，希望大家自己考慮翻個風險啦。咁最後就係女子抽埋神粒點樣揀咧？咁即係我首先講喺節目部神粒已經放喺度仆街啦。咁呢個係其一啦。第二就係之後會有一啲嗰啲咩生果龍啊，係啊，生果龍，又或者係勇士第一系列咁樣，嗰啲會踢走神粒，即係珍貴抽裏面啦。咁接下來會有新系列嘅勇士啊，咁同埋都會有將來嘅劍心合作，同埋少年 Mega 先合作。咁喺呢幾個狀況下，我會覺得流石其實都 OK，因為其實都會有好多重接下來會救進啦，有55隻重救進啦。咁當中亦都有好多係神啦咁樣。咁我會覺得如果你啱啱女子抽實在係唔會特別想抽嘅，咁亦都會覺得你唔會咁即如果你本來都唔係好重貨啊，即係我覺得重貨啊神咗已經抽到封神嘅，但係即係除非你真係覺得今次嘅文件神粒係追封神嘅好機會，如果唔係，我覺得你非重貨的話，流石睇下之後新系列，又或者係全部舊進出晒，又或者係你本來就係劍心 fans 或者 Magazine 嘅，例如小精之尾巴嘅 fans， 咁我覺得你哋留翻一石去抽嗰啲會實際啲嘅。咁諗下嘅。即係講句題外話咧，其實少年 Magazine 即係大部分都冇睇。咁首先比較受歡迎嘅7個之大罪啦，同埋呢一個嘅妖精之尾巴我都冇睇啦。咁然之後呢個蘇巴薩當然唔知睇咗幾集之後頂唔撚順啦，實在唔知噏乜春啦咁樣。咁其實 Magazine 我最有印象係呢個3乘3I 嘅啫。即係得呢一套我係熟嘅，其他啲都唔得知。咁好啦，咁即係始終今集係特別節目，我都無謂錄太長咁樣，因為接下來又要拜託粟米幫我後製啦咁樣。咁就希望呢一節就幫到大家決定到底抽唔抽女子抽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